上前啊，希蘭！阿榮，好嘢，榮！阿榮攞右邊，俾啊嚇！靠你阿榮啊！哎呀，點解啊？喂，爭啲！冇淘汰賽啦，依家第4場。哎呦！阿榮，阿榮，如果阿滔上咗，你要包翻後面。你兩個睇住一個上一個後。阿榮，後邊有鬼！卡入去，點切？去啊去！哎呀！碌入咗。阿榮記住，阿榮記住，如果阿滔上咗，你就喺後面包啦。係啊係啊。再嚟！碌入咗咯，個籠接唔實，跟住碌入咗。好明。佢真係高大啊！阿榮睇後面嗰個，睇後面睇遮下望到就得，遮住條線，冇出腳，係。哇！起身！哇！哇，靚呢個！哎呀 Gabriel! Behind you, Gabriel! Behind Gabriel! 哇！係啊，做緊咩啊？起彈，唔好嘈咧！殺咗佢。係佢打嚟。黃宇啊，你打中場啊，知唔知啊？卡入你做啊，你開。嚟準備啊！多幾分鐘。哇！嗰個你有嘢做啦佢。好，翻嚟。希頓掉咗波先去搶。搶去。希頓。OK 啊，阿榮睇住後面嗰個，唔好誤會，出聲。阿榮啊，放膽啲去踢。好嘢，呢陣。好嘅。你搞掂啦，有冇雞上啊？呢一陣換啊！喂，頭先邊個踢得多啲？哎呦！哎呀！阿榮，山滔上咗去，你喺度包緊幾個人？好嘅。哇！突然間開咗波嘅點解？唔知開咗個短啊，應該開咗個短咁樣咯。
哎呦哎呦哎呦！起立，起身，希頓慢慢，希頓，起頓，起頓。好嘢喎！ OK，再走位，再走位。起頓。入啊！啊！哎呀，冇人喺中間啊！佢踢邊山好多，踢邊山好多。好嘢，湯！仲2分鐘。你啊，佢哋嗰啲踢得少嘛，人兩個未換過係咪先？一陣就換你出去啊！有啊，就換你出去，放心啦。嗱，交到你嘅腳啊，都唔入咗嚟。起頓，起頓，起頓！哎呀！雞唔雞佢？換一換。頭先換人，出嚟食嘢。喂，山濤出嚟啊！你唞下。阿榮打阿最後。濤同阿源出嚟。阿源出嚟啊！你兩個。俾佢踢下。你踢你食雞啊？食炸雞啊？你踢後威，你食炸雞啊？係啊，你踢。希頓啊，做決定要快啲，知唔知啊？阿榮，你同阿高啊。起身長啊！係呢個。攞咗，攞好。哎呦！緊要唔緊要？翻嚟。起立開前啲啦。希頓，希頓，睇幫啊，喺前面啊！你點樣反應啊？好嘢，阿月。係啦，扯去。落下車先。睇企後個位，打落去係。起頓。希頓。好嘢，起頓！我哋幫你移翻起佢條火啦。好啦。咁你一步步嚟啊！起碼你你都要入到波先得㗎嘛。係歐文包住先嚇。好嘢，阿榮。你一定要揾翻啲好啲嘅，但係好啲帶住佢嗰啲球隊咧，係咪邊受到？都係停落嚟踢翻。好嘢！你係唔入啊？未去到呢個咩？你個飯攞過嚟啊！聽啦。唔該。好，thank you，呢個係阿榮準備。你碗飯一樣整喺嗰度。佢碗飯係依個啊！哇，靚㗎喎，食哦，哇！間轉身哇！都係信心。哎呀！聽下你開啊！哎呀！我以為飛機啊！你 K 啦，你同奧雲調位，你打最後啊！奧雲你打最前，你打最前，中間前鋒。好啊，好啊。阿榮要希頓㗎。你見到波唔係奧運自己搞啦嗱。哎呀！
好嘅，阿榮，好嘅。阿榮上去啦，你打最前啦。有冇？有啊！球證換人。阿袁出去頂住先啊！俾我。阿滔先啊，滔。你打最前啦，你打。阿榮，你打最前啦，阿婷欣你打翻最後啊嚇，輪流嚟啊！咁我打邊個啊？你打最前啦，你同阿榮一齊打最前啊！歐雲打右邊。婷欣你打最後啊！哎呦！嗱，你自己搞，阿滔搞掂啦！阿滔，地下咯。係啊，咁低喎。有機人。你佢哋聽日一個上就一個北。你都可以食㗎，因為好多嘢啊！你好啊，唔好客氣啊，真係唔好客氣啊！見到就阿榮，最遠啦，阿榮俾即係入中間，掂晒。好嘅。阿榮啊，擺信又可以 try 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啱嘅。子俊你就打後衞啦，就咁喺度係。有罰球嗰啲俾佢上。係。好嘅，婷欣。中間幾個啊？等下子俊唔該太後啦嚇。嚟啦，子俊。長驅直進。哎呀！冇啊，太悶啦，你上下嚟啦。倒腳，係佢又交。可能而家可能當你識咁餵食到啦。再嚟加埋波。係啦。係子俊企度位，差唔多係企度啦。你唔好用手啊嚇！寧願輸都唔好用手啊！俾錢佢啊！我打拋啊！我搏佢啊！咁樣又太過分喎！出到嚟呢度，好似太過分喎！嚟呢度，我入邊。哇！有機會！哇！有機會啊！阿滔成啊！都成。哎呀！笑死人啦！阿滔，好嘅，阿滔。好啊，夠啦，唔好再出嚟啊！太過分啦，你去到咁。